舉辦呢個比賽嘅係趙子玲師傅，佢10幾年前已經喺外國推廣武術。今次一班徒弟徒孫嚟到香港，趙師傅就順便帶佢哋翻去佛山，追尋佢哋武術嘅根源。點解會搞呢個賽事，會搞呢個出帶班學生啲徒孫徒室喺世界各地嚟到香港，跟住帶佢去大陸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咧係玩洪家噶嘛，我哋就係黃飛鴻嘅功夫，又係我哋嘅少林寺功夫。好似喺山咁西樵山咧，又係我哋黃飛鴻嘅出生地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去到嗰度又要去拜